Hello, good morning。唔係好治愈咧。好啦，呢個係我哋家族至愛嘅呢個朱古力種子毛物，至愛嘅邦布都啦，想整個心形格仔心。哎呀，呢個要買啦。好啦，今日咧就有呢個邦布都啦，就係我經常整開嘅小糖草草招牌嘅邦布都，咁仲有卑近果啦，同埋呢個提子嘅。好啦，開動，呢個邦布都完成，請大家食，非常之好味嘅邦布都。